Hello，大家好，我係贏馬會嘅 Brian。啱啱跑完一年一度嘅打比啊，咁今年咧就係真係犀利啊！處女馬八賀飛駒咧就贏咗香港打比嘅。咁如果我哋數翻對上一隻喺海外嘅賽績，同埋喺本地嘅賽績都冇贏過馬，而贏打比，換言之係靠打比嚟去開齋嘅馬咧，對上一隻係邊隻咧？係已經數到1978年。係1978年，即係47年前嗰陣，仲係喺跑馬地度跑緊打比嘅奪錦。對上一隻係1978年嘅奪錦，而47年嘅今日，我哋可以有幸見證到第二隻贏香港打比嘅處女馬，就係八賀飛駒。OK 吓，即係中間當然有啲馬咧，就喺海外嘅賽績贏過，但係喺香港咧係未贏過，係有嘅吓。譬如話新兩心知啊，有料到啊，咁都好耐以前嘅事嚟噶啦，當年如果冇記錯咧，有料到咧就係贏及時而出，係啦，所以真係一個歷史時刻嚟嘅今年嘅打比咁當然啦，大家都會係將個焦點擺咗喺竹園身上，的而且確係非常可惜嘅爭個頭位，其實可能跑多2步都過，但係跑馬冇遇過嘅，佢而家真係輸咗少少。其實諗翻起都真係幾可惜。點解咧？就係竹園馬主唐小姐，我好記得係排位抽籤嗰陣，佢話唉，好可惜冇得揀，因為佢係最後一個先至可以抽到籤，而家得翻個14檔俾佢揀。係啊，諗翻如果今日佢係尾二嗰個抽籤。即係換言之，攞咗包裝復星嗰支籤，咁佢排個6檔，可能真係兩個古仔嚟㗎，係嘛？即係好明顯見到今日竹園即係隻馬真係好鬥心。你永遠低估佢話佢隻馬好細粒喎，咁樣恰佢細粒，但係佢個鬥心一啲都唔細，係啊，好黑，好有鬥心嘅馬咁今日喺咁劣勢，即係又偏偏即係最後一個抽籤抽到14檔，然後又偏偏。今日係大利貼欄內搭好着數，你唔可以留太後，佢咩都蝕晒㗎啦相反，八賀飛駒真係天時地利人和，而係俾佢咁樣開到齋我覺得真係好神奇啊！今年嘅打比係充滿呢個話題性嘅。哇！咁究竟霍雲星跑竹園有冇跑錯咧？嗱，其實我覺得以霍雲星現階段嘅能力，佢已經係發揮到隻馬最好㗎啦。即係你唔好唔記得霍雲星幾多歲啊？霍雲星係01年出世，01年嘅12月年尾出世，佢先23歲嘅啫，即係23歲仔喺呢啲大場合度發揮到呢個水準咧，即係俾個檔位所限而發揮到呢個水準，我覺得係合格達標噶啦，係啊，即係輸個檔，即係輸今日。如果你係傳統嘅 A 欄係大利後上嘅話，已經係兩個古仔啦，係咪先？所以你要即係批評人之前，自己都諗翻，喂。大佬，你要騎一笨係嘛？即係佢得個23歲啫喎，第3次跑打比就攞到一隻有份量、有實力嘅馬，而喺個14檔嘅劣勢底下，開頭都留一順啦，係嘛？末段都交翻一個好嘅選勁，即係馬係勁之餘，其實騎師早段喺個流放方面係做得唔差噶啦。如果係真係咁樣增程法，第一次跑2000，你要一嘢縮到去包尾，其實係會好容易搶口嘅隻馬。咁但係你見到竹園全程，特別喺頭嗰1200米步速慢嗰陣，嗰個嘅 travelling 咧，佢係留得幾順嘅，係啊，冇話咩明顯嘅搶口嘅所以咧。你話霍雲星頭段係跑得唔錯噶啦，而家大家都會覺得可惜係因為喂，哎呀爭少少啊，輸少少啊，咁啊覺得喂換個騎師跑會跑好啲咯，但係冇得話如果噶嘛，係咪？即係喺外檔再加埋第一次跑2000，焗住留咁後，有咁多限制底下而交到一個咁好嘅第二咧，我真係覺得霍雲星算係咁噶啦。而據我所知咧，今場賽事採取呢個好被動嘅跑法，14檔一嘢捉到去包尾咧，其實係廖康銘樂嘅策騎指示，係叫霍雲星你真係臨尾先拉出嚟衝咁翻到嚟輸咗少少咧。如果輸一個馬位，輸2個馬位，甚至乎冇頭3嘅，我相信冇咁多人鬧霍雲星噶啦。咁所以咧，我明嘅，大家都係覺得喂，竹園係明犀利嘅，末段係爆咩時間咧？大家有冇睇啊？臨尾421個39係嘛？
22個46，21個39喎，美國800喺2000做啲咁勁嘅時間喎。雖然話今日地快啊，但係你睇下，即係都好極速下噶啦。咁所以你可以對比埋佢同有目共賞啊，都係後上馬。有目共賞美國800做咩啊？44個66啊，祝願係快幾多啊？祝願係做43個85啊，係快咗幾多線啊？半秒有多嘅，所以其實真係厲害啊！祝願啊，咁啊唔緊要啊，有一隻咁好嘅馬，我好希望咧就係廖康銘 keep 到隻馬個體力同埋健康嚇嚟緊，我夠膽講咧，你長途冇一馬嘅就係香港係嘛？我唔知祝願跑1600定2000啦，咁但係而家你事實證明咗2000係一個咁劣勢都可以追得咁好嘅話咧，咁其實我都係喺2000都相當具競爭力嘅嚇。我唔知有冇報嚟緊嘅女王杯，我唔清楚呢樣嘢，咁但係我覺得佢絕對有能力喺香港嘅中距離嘅級制賽咧係攞到好好嘅成績嘅。以今日做嘅短速嚟講 ，OK 係啦，好咁啊，我亦都唔會對阿霍仁星太過苛刻，始終如果你對呢啲咁 green。即係咁新嘅騎師，但係佢有潛質嘅騎師咁苛刻咧，咁其實好難上到位喎。佢一跑錯或者唔好話跑錯，其實我都冇跑錯嘅，即係一贏唔到就成敗論英雄去踩佢咧，我之後覺得對佢哋嚟講咧係唔厚道嘅。因為佢哋真係欠經驗，但係經驗點樣累積咧？就係你一定要俾啲機會佢。咁你事實上俾一個機會去跑一隻祝願，佢冇咩大錯犯咗，係嘛？以佢嘅能力範圍內，佢已經跑得咁理想，有個第二嘅時候咧，就唔應該再鬧佢噶啦。我見到有啲人鬧霍仁星好緊要嘅，我自己就唔 buy 啲人鬧霍仁星嘅。OK， 好啦，咁今段片即係嚟到呢一度啦。總之。要俾多啲機會啲新人上位嘅話咧，自然對佢哋嘅要求唔可以太苛刻。咁有冇人鬧阿莫亞？今日騎2隻都慢閘啊！真心傳奇佢跑得好咩？太精神跑得好好咩？係嘛？慢閘即係如果唔係慢閘嘅話，可以再跑近啲啦。今日咁被動，咁你見到其實唔係淨係新嘅騎師會犯錯，一啲天下第一高手佢哋都會出錯噶，佢哋都有跑得唔好嘅時候噶。更何況係輸經驗嘅霍雲星咧，佢就係咁新。大把機會同埋時間去成長進步啦，所以我覺得霍仁星今次的而且確算跑得唔錯噶啦，咁亦都俾我見證到，俾大家見證到，祝願似乎係有能力係去接班嘅喎，咁好，咁如果大家中意呢條片嘅話，好希望大家俾多啲 like 啦、點讚啦，同埋喺留言度同我哋再傾下馬嘅，係啦，最後就係訂閱埋我哋呢個全新嘅夜馬會頻道啦。好啦，我哋下條片再傾啦。